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 Hidy 俱樂部，又係我槍王啦。咁啊，今集咧，我想同大家去分享一對咧 MAD 嘅1920，即係我隔離呢一對。嗱，呢一對喇叭咧，隔離呢一對喇叭咧係10週年版本嚟嘅。咁所以呢一對喇叭咧後邊係有多過3個英文字母，就係 ALE。咁呢個 ALE 咧，即係10週年嘅紀念限量版。咁啊，大家如果想睇下呢對喇叭咧，究竟有幾巴閉嘅話咧，咁啊，大家千祈唔好走開咯喎。好啦，咁喺介紹呢對 MAD 嘅1920 ALE 呢對喇叭仔之前咧，咁啊都要同大家講講啦。如果未訂閱 Hidy 嘅 YouTube channel 朋友嘅話咧，咁啊記得訂閱啦，咁啊記得撳埋隔離個鐘仔，同埋 share 埋俾班老友啦，好冇？好啦，咁我哋今次咧就言歸正傳，講翻今次呢一對嘅MAD 嘅1920 ALE。嗱，因為呢對喇叭咧，其實我自己聽完之後咧，我自己就一聽。跟住就已經出咗個 post 啦，因為我覺得呢對喇叭仔咧係值得分享俾大家嘅。嗱，咁啊有關呢對 MAD 嘅1920 ALE 呢對喇叭咧，咁其實咧 MAD 1920佢本身咧已經出咗10年㗎啦。咁啊喺2020年咧就啱啱踏入10週年，咁所以咧佢班設計師咧就決定為 MAD 1920咧去重新設計過一對咧週年限量紀念版。咁而家咧呢一對咧就係一對週年限量紀念版嚟嘅。咁究竟佢呢一對喇叭主要改動咗啲乜嘢咧？咁樣，咁我哋首先咧就講講佢嘅 spec 先啦，即係佢個賣點係啲乜嘢啦，好唔好啊？嗱，我哋首先咧就由最頂度開始講起啦。咁佢嘅高音咧就係用咗22mm 嘅鋁磁高音啦，而呢個高音咧係可以去到50kHz 嘅。咁至於佢個中低音咧就巴閉啦。嗱，呢個中低音咧佢係用咗有一種咧叫做係納米纖維複合振盤嘅。咁而呢一個低音單元咧係由 MAD 呢間公司咧同埋 ScanSpace 之前嘅工程師咧一齊去研發嘅。咁至於呢一對 ALE 入邊嘅分音器咧，佢嗰個設計咧係重新一個叫做係密封化振嘅設計咧去校聲嘅。嗱，另一個值得講嘅咧就係佢個音箱啦。嗱，呢個 ALE 版嘅音箱咧係用咗一種叫做 DLC 一種叫做阻離共振控制嘅技術咧去做成嘅。咁我覺得呢一個技術咧就係呢一對喇叭最大嘅賣點嚟嘅。嗱，一陣間我先同大家講究竟點解我會咁樣覺得啦嚇。嗱，咁我哋咧繼續講埋佢嗰個低音反射孔先。嗱，今次呢對 ALE 版咧個低音反射孔咧係重新設計嘅。咁根據佢個官方所講咧，呢一個新嘅設計咧係會提升對喇叭個靈敏度啦，令到呢一對 ALE 版咧係可以配合用一啲細火數嘅膽機亦都得。當然啦，一啲大火數嘅石機亦都可以嘅。咁最後咧，我哋講埋佢嗰個喇叭插啦。嗱，呢個喇叭插咧，佢今次咧就係用咗 AudioLook 嘅喇叭插嘅。咁我講真，我都係第一次咧見到喇叭咧係用 AN 呢個喇叭插嘅啫。咁我可想而知咧，其實呢一對1920嘅 ALE 咧，就真係落足本咧去做嘅。Say a prayer for the cowgirl. Her horse ran away, and she'll walk, and there's nothing to follow, nowhere to go. 好啦，咁啊聽完歌翻嚟啦，咁啊我初步都要介紹下頭先我所用嘅器材先啦。嗱，頭先咧我就用咗套拉掛咧去推佢嘅，咁而嗰個 source 咧，咁我播翻黑膠嘅，都係用翻 Nottingham 嘅 Analog 個唱盤啦，咁啊再加埋 Sumiko 嗰粒最頂級嘅 Palo Santos 嗰粒唱頭啦，咁樣。咁而風爐咧就係用翻 Current Acoustics 嘅。嗱，當然啦，你話喂你用到又用翻拉掛去推佢，咁啊一定靚聲啦咁樣。嗱，咁所以咧，我一陣間咧就準備咗2首歌咧，我就係用一套咧價值4萬零蚊嘅前後級 monoboard， 咁去推呢對咧 MAD 1920嘅 ALE 版，咁啊俾大家再聽2首歌。
因為咧，我想俾大家去感受下咧，呢一對喇叭咧，佢嗰個潛力咧，佢可以去到邊度？嗱，因為咧，我喺俱樂部嗰度，我哋有好多機啦，可以去試啦。無論我係用之前啦，我試過用 Audio Research 嘅Reference 6啦，加 Reference 160 SE 啦。咁我之後咧，我亦都試過咧，用 New Prime 呢一套嘅前後級咧去推呢對 ALE 啦。咁亦都咧就係頭先我播俾大家聽啦，就係用拉掛去推。嗱，咁我嘗試過用3套機咧去推呢對 MAD 嘅1920 ALE咧，俾我感覺咧就係佢係越推就越有嘅，佢都可以完完全全表達到你前邊嗰套器材咧嗰個質素係去到邊度嘅。嗱，咁一陣間咧，大家咧又聽下用 New Prime 嗰套機咧去推同拉掛去推有啲咩分別？希望大家咧透過 YouTube 咧係可以聽得出嘅。咁至於你話我想聽下 Audio Research 推喎，喂咁啊唔得啦，因為套 Audio Research 咧我測試完之後咧已經還翻俾代理啦。咁所以咧我係錄唔到俾大家聽嘅。咁呢度就好抱歉啦，係啦。When darkness lies heavy, night is too long, you need a shoulder. 好啦，咁我而家咧就同大家講講我對呢一對喇叭仔咧嗰個聽感係點樣。因為呢對喇叭仔咧嗱，首先我第一樣嘢吸引到我嘅，就係佢嗰個擴散能力係好強好強嘅。嗱，因為咧正常咧我聽過咁多對呢一類型嘅木箱嘅細細對嘅書架喇叭咧，我多數咧我都會聽到佢嗰個聲音咧係喺嗰個喇叭呢一度出嘅 ，OK。咁但係咧呢一對 MAD 嘅1920 ALE 咧，佢俾我個聽感咧，佢唔係淨係喺前邊呢度有聲嘅。當我坐喺皇帝位嗰陣時咧，呢對喇叭咧係消失咗嘅。啲聲咧，我會感覺到咧，佢係由六面去發聲嘅。六面嘅意思就係話咧，頂啦，一跟兩塊板啦，個底啦 ，OK， 跟住咧就係前邊前後啦，佢六面嘅面咧都會發緊聲嘅。所以咧呢對喇叭咧個隱形嘅程度咧係完全超出咗我個預期嘅。甚至乎有好多網友咧上嚟聽完之後咧，佢哋第一個感覺就係話，點解呢一對喇叭嗰個空間感會咁靚嘅咧？嗱，當然啦，除咗空間感之外咧，就係話佢嗰個人聲嗰方面啦。喺中頻嗰度咧，大家對呢對書架喇叭仔咧，亦都唔需要去擔心，因為本身咧佢MAD 嘅1920咧，就算係佢上一代啦第一代嘅1920咧，佢本身咧都係基建於LS35A 咧去研發去改良嘅。咁所以咧喺人聲嗰 part 咧，佢係充分可以表達到你個 source 裏邊究竟可以表達到幾多咧？係啦，佢就可以完完全全咁樣俾翻晒你嘅。嗱，首先咧佢個低音個量感咧係完全可以超出咗你對一對書架喇叭咧嘅預期嘅。呢一個咧我可以 guarantee 話俾你哋聽咧，一定係足夠嘅。尤其是係而家譬如係一個香港嘅正常嘅家居啦，10200尺嘅廳嘅話咧，呢對喇叭仔咧係絕對足夠嘅。OK， 咁而另一方面咧，就係佢嗰個低音，除咗個量感之外咧，佢個速度感咧，同埋佢個彈力咧，大家亦都唔需要擔心。嗱，因為呢對喇叭咧，我聽咗大約1個月到啦。呢對喇叭俾我感覺咧，佢嗰個聲箱，佢個結構咧係好特別嘅，特別到咧暫時我未聽過有其他喇叭可以做到咁樣嘅嘢。OK，第一樣嘢就係佢個聲箱係好實淨。咁而第二樣嘢咧就係
佢嗰個低音咧，頭先我講嗰個量感咧，無論我點樣爆佢咧，佢都仲未去到拍邊，嗰個聲箱嗰個實淨度咧，係容許我去將個窩冧咧不斷去扭大，不斷去扭大咧，佢都仲可以係唔拍邊之餘咧，就係可以好實淨，即係完全係你唔會聽到有任何聲箱嘅問題出現。嗱咁最後咧，我就要介紹埋呢對喇叭腳啦。嗱，因為咧呢一款嘅英國式嘅書架喇叭咧，佢一定要配翻呢一類型嘅喇叭腳嘅。大家唔好諗住去揾一對好重型嘅喇叭腳去墊佢，因為咧佢呢一類型嘅聲箱咧，佢個底咧都會發聲嘅。咁頭先我一開頭嗰陣時我講啦，我個聽感就係佢係六邊都發緊聲嘅，六邊就係包括埋佢個底嘅。咁所以咧，你個底咧係一定唔可以揾嘢遮住佢嘅。如果一啲 standard 嘅喇叭腳咧有塊板咁樣去墊住佢嘅話咧，你基本上咧你會聽到個低音咧係少一橛嘅，同埋嗰個聲音咧係會比較呆滯少少嘅。咁呢一個咧大家係必須要留意嘅。如果係玩呢一類型嘅聲箱嘅話，好唔好啊？嗱，呢一個喇叭咧，其實而家咧就喺俱樂部嗰度嘅。咁我哋咧亦都會係繼續擺喺度俾大家去聽嘅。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咁啊歡迎大家可以打呢一個電話俾我預約，係啦，咁我就可以咧安排翻咧你譬如話你打返上嚟，你話喂我想聽邊一個組合啊，我想聽 New Prime 嘅組合又得。你話喂唔係喎，我想聽下呢對1920 ALE 夾啦啩。嗰種感覺係點樣喎？嗱又得係嘛？咁你記得打呢個電話俾我，等我預先搬咗對喇叭入去，擺好個位，等你上嚟，大家一齊聽下歌，傾下偈，好冇？咁除咗係話俱樂部之外咧，咁當然啦，大家亦都可以去翻聲望音響啦。MAD 呢對喇叭嘅代理啦，聲望音響啦，喺中環或者係喺九龍灣嗰個 showroom 咧，咁亦都可以聽到嘅，好冇？嗱咁今集咧就分享到嚟呢度啦，咁大家咧如果未訂閱 Hi-Andy 嘅 YouTube channel 朋友嘅話咧，咁記得訂閱咯喎，好唔好啊？咁好啦，拜拜。